Hello，大家好啊，我係祖記啊。咁今集咧就會同大家啦係數下啦10款消失咗嘅科技喎。咁啊呢10款嘅科技啦，揀出嚟嘅準則咧就不過啦係我本身個人啦，就想攞出嚟同大家講下啦。咁啊冇咩特別嘅，所以咧大家咧如果有一啲咧係冇喺度嘅話咧，咁啊千祈唔好錯怪嚇。咁啊因為太多啦，即係祖記冇辦法一集咧係講晒全部出嚟。咁啊留待啦係以後啦慢慢講啦。咁喺今集呢10款嘅消失嘅科技入邊啦，咁啊睇下大家啦有冇一款啦係有共鳴啦。咁啊即係可能大家啦都已經係唔記得咗佢噶啦。咁啊呢一條片咧就喚醒翻大家嗰個回憶啊。咁啊同祖記講啦。咁啊因為咧祖記咧都想將呢啲嘅科技啦，咁可能有一款大家中意嘅，咁啊我就會睇翻啦。咁啊譬如最多人中意嗰款咧，咁我就會係專為佢咧係做一條長片啦，咁啊 detail 咁去講佢個歷史啊背景啊，咁啊擺翻喺祖記攻略1台嗰度去同大家慢慢講翻，咁啊睇大家啦有冇中意啦，咁啊打個number 落去得噶啦，咁我會分翻1、2、3、4、5、6、7、8、9、10咁樣，咁啊睇下大家啦最中意係邊款啊，喺個留言區嗰度打低嚇，咁啊喺2台呢一邊咧，咁啊就同1台咧係有少少分別嘅喎，咁祖記咧喺呢一邊咧就唔會好似咧喺祖記攻略1台嗰邊咧係咁正經，即係正經冇咁同大家講，即係一個好報道形式嘅方法同大家講，咁啊會用一個啦係口語化多啲啦，咁啊當大家好似朋友咁樣啦，咁啊同大家係傾下偈啦，不過係揾一啲話題去同大家傾偈咁樣啦，咁啊睇下大家中唔中意啦。咁如果中意嘅話咧，咁啊記得啦，撳一撳下邊訂閱嗰個掣啦，咁啊揾翻祖記2台啦，咁係訂閱翻咁就可以啦。咁事不宜遲，我哋依家咧就即刻睇一睇啦，第一款嘅消失嘅產品，科技產品係啲咩先？咁第一款嘅產品啦，就係大哥大電話啦。咁啊呢一款嘅產品咧，祖記本身咧就冇用過，因為嗰陣時咧就好細個嘅嚇，咁未有機會用得到嚇。咁啊但係咧就有見過啦，咁喺電視上面見過啦，咁啊亦都見過啦，朋友嘅爸爸咁啊有過啦，咁啊曾經就去借俾我玩過嘅，即係溝佢爸爸行開咗咁樣，或者睇緊電視，因為我喺屋企嗰度玩啊嘛，咁啊就借我玩過，咁嗰時咧覺得好過癮嘅，因為咧嗰陣時啲電話啦，咁啊新一代嘅觀眾未必知道啦，我哋以前嗰啲電話咧，全部咧都係駁線，就冇流動電話嘅嚇，全部咧都要喺屋企嗰度打電話，要喺屋企嗰度等人哋電話嘅，咁啊撥輪咁樣嘅嚇，咁啊跟住咧有陣時咧好好笑喎，咁啊嗰陣時就拍拖，我記得祖記嚇，咁就同個女仔傾偈啊嘛，咁冇辦法啦，因為嗰陣時就唔可以拎個電話周圍走啊嘛，有陣時咧就急起上嚟要去廁所咯。我記得咧成部電話拎起上嚟，咁啊有條線攆住一路咧，咁啊由間屋個廳嗰度咧一路攆到去洗手間入邊，咁啊同個女仔一路去傾噶嘛，咁樣嘅。咁啊唔知大家有冇呢啲經歷啦？咁有嘅話咧，不妨喺說明欄嗰度啦，係打低啦，大家傾下咁樣啦。咁啊講翻呢一個嘅大哥大電話啦，佢本身咧就係採用啦係第一代1支嘅模擬信號，即係 analog 嘅信號咧，係進行一啲無線電嘅語音傳訊嘅。咁啊嗰個機身咧就好鬼死重喎，咁啊重達咧係近1公斤㗎。咁啊亦都咧係配備一啲長嘅天線啦。咁啊後期我記得咧就係短啲㗎啦嚇，咁啊唔可以掹長嘅。開頭嗰啲咧係可以掹長嘅，打電話嗰陣時咧就要掹長嘅，咁啊去打嘅。咁啊，因為佢嗰個樣啦，咁啊正方方啊嘛，高身咁樣擺喺度咁樣噶，咁啊好似成個水壺咁嘛，咁啊嗰陣時香港人啦，咁啊好多都叫佢做水壺咁樣嘅嚇，咁啊但係呢個水壺咧，大家就唔好係睇低佢喎，咁啊好鬼死貴喎嗰陣時，咁啊一部咧咁啊過萬蚊，有幾萬蚊啊，甚至好多，咁啊其實咧嗰陣時有80年代啦，經濟起飛啦香港，咁啊成為咗咧其實咧好多呢啲有錢人咧一啲係身份象徵嚟㗎，即係證明咗咧佢哋係有錢嘅身份象徵，咁啊，但係咧雖然係貴咯，但係咧嗰個電咧好快就用完嘅啦，咁啊差10個鐘頭嘅電咧，隨時咧講半個鐘頭嘅電話就冇晒，而且當時嗰個信號咧，因為1支啦嗰時嗰個技術係，咁啊好容易咧係俾人偷聽嘅嗰陣時呢啲電話，咁啊點解會冇咗咧？冇咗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喺90年代嘅時候咧，咁嗰個2G嗰個數碼流動通訊啊，就好似係 GSM 呢啲嘅信號咧就興起咗。咁啊嗰時咧用2G 呢啲電話咧，嗰啲手機咧就可以變細好多，咁啊變咗好細部。咁啊另外咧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咧開始支援 SMS， 即係短信。咁啊嗰陣時咧咁就個個都有用啦，好多人用，因為細部咗同埋平咗，咁啊又可以用 SMS。咁啊之後咧呢啲1G嘅網絡啦就冇晒啦之後。
第二款咧就係 Call 機喎，咁咧中文名就係叫做傳呼機啦。咁呢一樣嘢咧就新一代嘅觀眾咧就應該真係唔知係啲咩嚟嘅，應該係嘛？大家知唔知啊？如果有新一代嘅觀眾啊嘛，不妨留言講一講，你哋知唔知咩叫 Call 機？咁 Call 機咧就係利用咧係無線電單向廣播嘅頻率咧係接收特定嘅編碼，咁機身嘅晶片咧就會係喺接收到之後咧就係解碼啦，咁啊跟住咧就會係發出一啲 BB 聲啦，並且咧係顯示一啲信息噶。咁啊當時啦咁啊收到呢啲嘅信息咧就睇唔到嗰個係message 嘅，因為得啲數字。咁咧佢哋咧就要係打電話上翻去 call 台中心嗰度咧，咁啊入翻個密碼啦，即係同嗰個姐姐咁啊講翻個密碼咧，先至知道咧嗰個call 係講啲咩嘅。咁後期咧就出咗一啲叫做中文機啦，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咁嗰時咧早期就有用嘅中文機霹靂火嚇，咁啊唔知大家知唔知咩叫霹靂火啊？咁啊 Leon 係做廣告代言人嘅嗰陣時，和機好犀利嘅嚇。咁啊講開呢一個霹靂火咧，亦都係有段故啊。咁啊記得嗰陣時又係拍拖啊，咁啊即係早幾都幾多情啊嗰陣時嚇。咁就用中文字啊嘛，咁啊跟住咧就好搞笑啊！嗰時又唔怕醜喎，成日咧即係打上去 call 台咧就留埋一啲咧好奇怪嘅嘢啊！咁啊最中意咧留咩咧？就係留一啲咧歌詞啊嚇！即係我記得即係留一啲歌詞，即係留嗰時嗰啲四大天王啊、鄭伊健啊嗰啲歌詞咁啊，即係直情咧打上去 call 台嗰度咧咁啊，因為嗰陣時就唔同我哋而家啲 SMS 嘅，即係要喺嗰部機嗰度入就 OK 嘅。以前咧係要打電話上去 call 台咧，咁啊同嗰個 call 台中心講咧話想 send 啲咩 message 俾人哋咁樣，咁啊打上去咧就同佢講咧就好搞笑，打上去唔該幫我同機主講一生愛你一個。即係咁樣嘅，你照打得㗎啦嚇，唔好改啊，就咁一生愛你一個啦，即係咁樣嘅。咁啊，即係失戀嘅時候又打電話上去，又同翻個前度講話永遠寂寞，即係嗰啲，即係諸如此類啦。咁啊好多呢啲好搞笑嘅嘢啦。咁啊而家諗翻你都幾核突啊，其實係咪啊？即係同一個陌生人講呢啲説話啊。咁啊講翻 call 機啦，咁其實喺手機普及之前咧，呢啲 call 機咧係醫生啦、商務人士同埋咧係一啲咧係年輕人啦必備嘅隨身即時通訊工具啊。咁啊去到90年代啦，嗰個雙向通訊嘅手機同埋簡訊嘅服務嘅普及啦，就令到咧呢啲 call 台咧就係被淘汰㗎啦。第三款咧就係 floppy disk 啊，即係軟碟啊。咁啊，早記對於呢一樣嘢咧就好在行啦，因為以前咧早記係做 IT 嘅，咁嗰陣時呢啲軟碟咧就係仍然係用緊嘅，就唔似而家咧成日話用隻手指即係 USB 去抄嘢咁樣嘅嚇，咁嗰陣時咧就用呢啲 disk 嘅嚇，咁我哋叫 disk 嘅嗰陣時嚇，咁啊佢個樣咧就係個外殼啦，就包住一啲咧係入邊有隻碟，有隻圓形嘅磁碟，外邊就正方形有個外殼咁啊包住佢咁樣嘅，咁啊有兩種嘅，一種咧就係5.25寸啦嚇，咁另外一種咧就係硬殼嘅，咁啊3.5寸嚇，咁啊3.5寸嗰啲細碟咧就係後尾咧就 replace 咗5.25寸嘅，咁啊嗰個容量啦就大約係1.44 M 啦，即係嗰啲3.5寸嗰啲碟，咁啊講開呢啲碟咧，咁啊亦都啦嚇，早記咧都係好熟嘅，因為點解咧？以前咧就攞呢啲碟咧，因為早記又好中意打機噶嘛，咁啊攞呢啲碟咧就去抄 game 嘅，咁啊去黃金嗰度咧又買一盒10隻咁樣買翻屋企，跟住就攞啲碟咧落去樓下嗰個鋪頭嗰度咧就抄嗰啲超級任天堂嗰啲 game 翻屋企玩咁一隻碟咧就可以啦，係抄到超任嗰啲8 M 嘅嘛，咁有啲16 M 㗎嘛，兩隻咯。咁我記得好似係5蚊差一隻啊嘛。如果係16 M 就10蚊咁樣啦，跟住兩隻碟就攞條橡筋咁箍住，老闆就俾翻我，咁我攞翻屋企玩咁樣啦。咁嗰陣時就係咁樣嚇。咁啊雖然啦，而家呢啲實體呢啲磁碟咧，其實已經消失咗啦，但係咧其實咧呢啲3.5嗰啲碟仔咧，其實咧仍然咧大家咧係有見到嘅喎。咁啊就係見到佢個 icon 啦。咁啊，如果大家唔知咩叫呢啲3.5寸碟仔咧，咁啊開一開嗰個 Word 出嚟睇一睇。咁左上角嗰個咧，大家平時撳 save 嗰個掣咧，嗰個 icon 即係嗰個圖示咧，就係3.5寸碟嗰個樣嚟㗎啦。咁啊點解會冇咗啦？咁啊主要因為啦喺2000年代嘅初期啦，咁啊呢啲嘅一啲 CDR 啦，同埋一啲嘅USB 啊，即係隨身嗰啲叫做手指隨身碟啊，咁啊出現咗啦，咁啊令到咧呢啲嘅碟咧就係冇咗啦，即係淘汰咗佢哋咁樣。
咁第四樣咧就係早記咧，其實咧好想出一條長片咧，同大家去講嘅。咁咧就係大型街機，即係機鋪啊嚇。咁啊早記咧以前咧細個咧成日咧都係流連呢啲機鋪嘅。咁啊分別就係靈機啦、長江啦嚇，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啦嚇。咁啊有間翠樂街啊，翠樂街5毫子一鋪嘅嚇。咁啊睇下大家知唔知？我如果知道咧，咁啊同早記講啦嚇。咁啊長江同埋靈機咧，我諗如果有打機嘅人咧，同埋我哋呢一代嘅人咧，應該都知道啦。咁其實每一部呢啲街機咧，佢入邊咧都有一塊咧係專屬嘅積體電腦主機板啦。咁啊，即係一塊係motherboard 啦嚇 PCB 啦，我哋叫做。咁啊，專係運行咧單一特定遊戲咁樣嘅。咁當時咧一啲食鬼啊、太空侵略者呢啲經典嘅街機遊戲咧就風靡全球啦。咁啊，早記以前玩得最勁嗰陣時咧就係打街霸。咁啊，即係街頭霸王 Street Fighter。咁啊，好勁啊！以前早期嚇，可能如果大家以前有打開機，有去開長江啊嗰啲嘅話咧，可能同早記咧切磋過㗎嚇。咁啊記唔記得軍佬無影達啦？嗰陣時早記一班朋友嗰陣時早記咁啊係第一批識得用啊。咁啊嗰陣時候後邊啲人見到話聲問我哋點樣出嚇。咁啊唔好講咁多啦，呢啲嚇可能有好多朋友唔係好中意打機嚇。咁嗰陣時咧就成為咗啦好多後生仔啦，咁啊一啲嘅娛樂嘅場所啦，咁啊一路都係入錢咁去玩咁樣啦。咁啊因為當時街機嗰啲畫面啊、聲啊咁樣嗰啲咧，全部咧係屋企嗰啲電腦同埋遊戲機咧係無可比擬嘅。咁所以咧我哋嗰代咧多數都係中意打街機多過中意喺屋企玩白機嚇。咁啊，點解淘汰咧？淘汰都係因為啦，咁啊後尾啦，任天堂啊、Sony 啊呢啲咁啊出咗啲 PlayStation 啊嗰啲啦，已經係遠遠超越咗嗰個街機嗰個領域啊，即係嗰個科技領域啦。咁啊，加上依家嗰啲電話啦、手機啦咁樣啦，咁慢慢咧，而家香港又甚至乎係日本嗰邊都係啦。咁啊，啲街機嗰啲場所啦都冇晒啦，慢慢變晒啲夾公仔咁樣。咁啊，第五款咧就係 LD 啦，即係 Laserdisc 啊。咁啊，嗰陣時咧，大家咧都係出去影視鋪嗰度咧，一開始就係租帶嘅。咁啊，後尾咧就有 LD 咧，咁啊好多時咧都會係租 LD 啊。如果屋企有機嘅話，咁啊因為個畫面係靚好多啊嘛。咁啊嗰陣時呢啲 LD 咧就利用啦係一啲雷射光速啦，係讀取啦，係直徑達到咧係30公分啦。咁啊好似啦一張黑膠唱片咁大嘅光碟上面嘅視訊同埋一啲數碼嘅音訊咁樣嘅。咁喺 DVD 問世之前啦，呢一啲嘅 LD 啦就係喺市面上畫質同埋音質咧係最高嘅家用視聽嘅載體嚟嘅。咁啊當時咧係深受影音發燒友嘅喜愛嘅喎。咁但係咧佢就有一啲嘅限制啦。就係咧，咁嗰個 size 又好大啦，同埋都幾重啊嚇，嗰啲碟即係一隻都幾重咁大隻碟，大家諗下嚇。咁咧同埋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又係咧，咁啊去分 A、B 兩邊啊，因為一單邊嘅容量唔多嘅，即係唔夠儲晒一套戲，咁啊成日咧都係要睇到一半咧，就要拎翻隻碟出嚟咧，翻邊咁樣，跟住撳翻入去再睇咁樣嘅嚇。咁啊呢啲嘅播放機啦，同埋呢啲嘅影碟咧，當時咧嗰個價錢咧係好鬼死貴嚇。咁啊啲碟咧，咁所以嗰陣時多數咧都唔會係買嘅，係租嘅一定嚇。咁啊啲碟咧亦都咧好容易啦，因為係氧化啦，係有陣時咧產生一啲咧漏光嘅問題啊。咁啊令到咧嗰啲畫質咧係受損嘅。咁啊究竟點解佢被淘汰咧？咁啊主要因為咧佢嗰個頭先都講過啦，因為嗰個 size 太大。咁喺90年代嘅末期咧。咁啊出咗一樣嘢叫做 DVD，咁嗰個體積咧就等於佢嘅係1/3嚇，咁啊同埋嗰個容量又大佢好多，咁啊之後咧 LD 咧就慢慢就冇咗啦。咁講得 LD 啦，咁啊當然啦就唔可以少得係錄影帶啦，係咪？咁啊即使係咧 VHS 同埋係 Betamax 啊，咁啊呢啲嘅錄影帶啦，咁佢哋咧就將嗰個影像同埋嗰個聲音嘅信號啦，就會喺咧記錄喺嗰個磁帶上邊啦。咁啊透過個錄影機嘅旋轉嗰個磁頭啦，係進行讀取啊。咁喺80年代嘅時候啦，就經歷咗啦係 Sony 嘅 Betamax 啦。咁佢嗰個特質咧就係嗰個畫面靚啲嘅。咁啊但係咧嗰個可以錄嗰個即係個內容咧係短啲嘅，
即係錄到嘅時間係少啲。咁啊，同埋咧係 JVC 嘅 VHS 啊，咁啊 VHS 嗰個特質咧就係嗰個時間咧就可以錄長啲，同埋個成本亦都係低啲。咁啊，佢哋呢兩家咧就嗰陣時咧係有一個大戰。咁啊，如果想知道多啲咧，其實呢一方面咧 VHS 咧，咁啊早期咧出過一條片介紹過。咁啊，如果想知多啲，咁啊去翻早期攻略嗰度咧，大家應該可以揾得翻。咁啊，當時咧就好多呢啲嘅租帶嘅文化啦。咁啊，如果大家都記得嘅話，即係好多時都係去錄影帶鋪嗰度咧就租帶啦，即係買套票啊，我記得咁啊一次過就俾10套戲15套戲咁樣嘅，一次過俾幾百蚊咁樣，甚至乎俾千幾蚊咁樣，跟住就租一餅帶就給一個印仔咁啊。租兩餅帶啊，給兩個印仔咁樣嘅咁啊嗰時係咁樣咁啊，嗰陣時咧早期咧就古惑啲嘅。咁啊買呢啲錄影機咧，咁啊即係自己又買咗部錄影機翻屋企，咁啊有部 LD 就駁住兩部機啦，咁啊落去租LD，租咗上去咧就攞啲錄影帶啊揼咗去隻 LD 出嚟咁樣嘅。咁當時呢啲嘅錄影帶咧就有個問題咧，就係睇之前咧，咁啊就要咧係 rewind 翻餅帶去翻最前嚟睇嘅。咁啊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咯？嗰陣時咧係出咗一啲咧倒帶機啊，專係倒帶嘅啫，冇第二個用途噶啦，即係擺餅帶落去倒完，跟住攞翻出嚟擺落去錄影機嗰度皮。咁啊可想而知咧，嗰陣時咧要倒帶咧用個時間要幾長啊，咁都真係好耐下噶咁啊點解會被淘汰啦？咁啊因為喺2000年左右啦，同 LD 個命運一樣啦，因為推出咗一啲 DVD，咁啊令到咧呢啲嘅錄影帶啦，同埋 LD 都係啦，咁啊冇晒啦，咁個個咧都係轉睇 DVD。第7樣嘅消失嘅科技產品啊，就係影像管電視 CRT display 啊。咁啊，早期咧就叫呢啲電視咧就叫做牛肺啦，咁啊好鬼死大部，好鬼死重嘅。咁呢一種電視咧就係利用電子槍啦，係發射一啲電子束出嚟啦。咁啊經過啦一啲係偏轉線圈係控制啊，咁啊轟擊嗰個熒幕內側嘅熒光粉塵啦，係嚟顯示一啲嘅彩色圖像咁樣嘅。咁啊嗰陣時咧，我記得啦，早期啦，成日都即係都有幾部呢啲咁大部嘅電視啦，即係未出 LCD 之前。咁咧，我記得好搞笑喎，逢落雨咧就壞㗎咯喎，即係一落雨咧，嗰啲影像就開始浮啊。咁咧，我通常咧就會喺個頂嗰度咧拍佢幾下，咁啊拍佢幾下又正常翻，因為要睇可能睇10分鐘、20分鐘又彎過咁啊又拍過，咁又好翻。咁啊而家啲 LCD 就唔可以咁做嘅以前啲牛肺機咧可以咁做，咁啊呢啲嘅電視啦，為咗啦係容納啦咁啊咁長嗰啲電子槍管啦，咁啊通常嗰個機身內部咧嗰個空間都係好大嚇，咁啊後邊好鬼大，啲熒光幕喺呢度，跟住個後邊嗰個機身咧就咁鬼長嘅。咁咧就具有一啲獨特嘅掃描線同埋咧較低嘅解析度啊，即係比起而家嘅 LCD 嚟講嚇，咁啊但係佢哋嗰啲色彩飽和度同埋咧係極低嘅畫面延遲咧，到依家咧其實咧都係一啲咧復古遊戲迷嘅玩家啦係想追尋嘅嘢嚟嘅喎。咁嗰個熒幕嗰個面板啊，就採用咗一啲加厚嘅原玻璃，用嚟咧係阻隔入邊產生出嚟嘅輻射啊。咁啊，因為有咁重有咁厚咧，咁導致咧唔要嘅時候咧，即係拆嗰部電視抌嘅時候咧，嗰個回收嗰個成本係極高嘅。咁啊，去到2000年代啦，一啲 LCD 啊、Plasma 呢啲嘅技術啦就突破啦。咁啊，出咗好多一啲好輕好薄，咁啊好大 size，而且咧係好慳電嘅平面電視啊。之後咧呢啲嘅 CLT 牛肺咧就被咧係全面取代啦。第8項嘅咧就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啦。咁啊早期就少啲見嘅，因為佢最活躍嘅時間咧就係我應該係讀緊書嘅時間。咁咧就係一啲電動打字機啊。咁佢又係一部打字機啦，不過咧係要用電嘅嚇。咁啊介乎於啦係傳統打字機同埋咧係個人電腦之間嘅。咁啊即係喺中間咧做一個兩個嘅橋梁緩衝咁樣嘅。後期嘅機型啦，就配備微型嘅液晶螢幕啦，咁啊具備咧一啲單行修正嘅功能啊，即係可以改㗎啦嚇。咁啊去到80年代啦，就係咧好多商務辦公室啊係必備嘅文書處理工具喎。咁咧就唔知大家啦有冇人係用過呢一啲嘅電動打字機啦。咁啊喺80年代嘅末期啦，因為啦 PC 啦個人電腦同埋一啲啦文書處理軟件啊，好似係 Word 啊呢啲啦。咁配搭埋啦係 Printer 啦，咁啊就咧係即刻咧係徹底啦係取代咗呢啲嘅電子打字機嘅。咁
第9點咧就係 dot matrix 嘅 printer 啦，咁呢啲咧早期就用得多啦。咁啊，佢呢啲嘅printer啦，咁個原理咧就係喺個列印頭入邊咧係裝有啦，係一排啦好細嘅金屬針啊。咁啊，通常咧就係9針或者係24針啦。咁啊喺運作嘅時候咧，就透過啦嗰個電磁鐵咧係驅動呢啲嘅針頭啦，好快啦咁樣係打上去嗰條ribbon，即係嗰條色帶上面，跟住咧就喺張紙上面咧咁啊打咗好多個嗰啲帶有嗰啲墨水嗰啲印喺上面，就係一啲嘅字啊，或者係啲圖像咁樣咯。咁啊嗰陣時嗰啲呢啲嘅 printer 啦，用嗰啲紙咧，咁啊全部都係兩邊咧就係有啲窿咁樣，咁啊一路咁樣係碌上去咁樣嘅。咁啊大家如果以前咧咁啊攞嗰啲銀行嗰啲form 啲要俾錢嗰啲單啊，通常兩邊都有排窿嘅，咁啊就係呢啲 printer 印出嚟嘅嘢嚟㗎啦。咁啊另外啦就係佢嗰啲聲啦，咁啊打嘅時候就係突咁樣嘅聲嘅。咁啊嗰陣時聽到咧都其實因為翻工嘛，翻工聽到呢啲聲都驚驚地嚇。咁啊另外咧就係咧呢啲 printer 啦，咁啊通常咧都有陣時咧可以印一啲嘅派紙啊。咩叫派紙？就係幾層嘅紙，咁啊擺上去，咁啊印一次，咁啊就可以掹出嚟，咁分開幾個 copy 咁樣咯。咁啊即係又係嗰啲銀行嗰啲單啊，成日都見到咁樣噶啦。咁有黃色啊、藍色啊、紫色啊咁樣嘅，咁啊一人一個 copy 咁樣咯。咁啊至於呢啲 printer 點解係冇咗咧？咁啊因為咧就係一啲嘅 laser 嘅 printer 啦，同埋一啲 inkjet 嘅 printer 啦，咁啊慢慢嗰啲價錢就開始做得好平。咁啊佢哋咧唔單止係印得快啦，咁啊同埋嘅個印出嚟嗰個效果亦都係好過呢啲嘅dot matrix 嘅 printer。咁啊所以咧慢慢啊咁啊俾各大嘅公司啊機構啊慢慢全部都係取代咗用晒 laser 咁樣噶啦。咁第10點最後一樣咧就係底片相機同埋實體沖印啦。咁呢一樣嘢咧就好似冇消失到喎，係咪啊？咁啊近排咧好似翻 hit 翻啦，即係懷舊啊嘛，啲人而家中意唔中意數碼嚇，中意翻呢啲實體嘅相機係嘛？咁呢啲嘅相機嗰個原理啦，咁就係當大家撳嗰個快門嘅時候啦，咁嗰個光線啦就會咧係透過個鏡頭啦，咁啊係射上去嗰個嗰啲化學嘅實體嗰個底片上面啦，咁啊記低咗嗰個潛影啦，之後啦就會咧係喺個黑房嗰度啦係經過顯影同埋定影呢啲嘅化學藥水咧係沖晒出嚟噶，並且咧係透過啦係放大機啦將呢啲嘅影像啦投影去到相紙上面咧係進行一啲實體嘅沖印啊。咁如果大家咧係以前有去過啲晒相鋪，應該都見到有部好鬼死大部嘅機啊。咁喺80年代啦，呢啲嘅實體攝影最輝煌嘅時間啦，市面上咧係以135底片35mm 嘅格式咧最為普及啊。通常咧一卷咧就可以係拍攝24張或者咧係36張嘅相片嘅咯。咁富士啦更加係喺1986年啦係推出咗革命性嘅即可拍嘅一次性底片相機喎，咁啊令到呢啲嘅攝影啦就走向大眾化啦。咁當時咧成街咧都係開咗好多呢啲嘅實體沖印店啊，好似係柯達啊、富士啊呢啲嘅相片沖印連鎖店咁樣嘅。咁啊好多時啦影完相啦嗰個底片咧就會咧係拎到去呢啲嘅鋪頭啦，咁啊等幾個鐘頭啦，或者咧隔日咧就可以攞翻一沓沓嗰啲相片啦，咁啊翻到去就入翻相簿啦。咁啊當時咧其實就好似咧係開心過而家喎。係咪大家覺唔覺啊？嗰陣時攞啲相簿出嚟睇翻咧，就即係好似咧就好過而家用手機睇，因為而家手機好似都唔睇嘅。以前咧啲朋友嚟到自己屋企啦，大家去 share 嘅時候咧，就會攞啲相簿出嚟，大家去睇，一齊去睇相。嗰陣時就好開心。咁啊，而家好似就冇咗呢一樣嘢嚇，大家覺唔覺㗎啦嚇？講到佢嘅缺點啦，就係咧嗰陣時影相啦，就唔係好似而家咁樣可以見到嗰個畫面嚟影㗎嘛嚇。唔知㗎嘛，就咁撳咗個掣嘅啫嘛，咁所以咧就好高嘅不可預測性啊，咁啊影咗出嚟咧，要曬咗出嚟先知嗰張相咧係影成點啊，就冇得話重新即係影得唔好，跟住唔影再影多張或者影好多張，因為一卷菲林得個20幾張嘅，係咁撳啊嘥晒啲菲林啊，咁啊而家唔同，而家直情係撳住個掣連射咁樣啊，邊張靚就攞邊張出嚟啊，以前就唔係咁，咁啊呢一個就係佢嗰個缺點咯，嗰陣時嚇。
咁點解會被淘汰咧？咁個原因就好簡單啦，就係因為咧2000年代嘅初期啦，數碼相機啦就係大爆發啦。咁啊，加上之後我哋而家用緊嗰啲智慧型手機嘅普及啦，咁啊大家啦都係將呢啲嘅影相啊轉為咧係無限次拍攝啦嚇，咁啊零成本㗎嘛，可以即時預覽咁樣嘅。咁呢一個巨變咧就導致咧係嗰啲傳統嘅沖印鋪頭咧就係冇晒啦嚇。咁啊底片巨頭柯達啦，更加啦，因為係咁樣啦，喺2012年咧係申請咗破產保護添嘅喎。咁嚟到呢一度咧，咁啊好多謝大家，咁啊可以睇下早記啦，咁或者聽下早記啦，吹水吹咗成20幾30分鐘，咁啊都同大家講咗啦，咁啊早記咧就好吹得嘅，真係隨時吹3、4個鐘都仲得嘅，咁啊唔知大家中唔中意用呢一個方法啦，咁啊睇下早記嘅影片啦，定係中意翻早記攻略嗰邊啦，咁啊早記之後咧都會係兩邊並行，咁啊睇下大家中唔中意，如果中意嘅話咧，記得訂閱早記二台啦，咁啊呢一個頻道咧多數都係用呢一個方式同大家去做啊。咁啊，另外啦，咁啊好重要就係咧，如果大家咧見到啲咩想早記講嘅話咧，記得咧喺嗰個説明欄嗰度咧係打低嚇，咁啊早記就會係收集咗之後啦，咁啊睇下睇邊一樣嘢最多人想睇啦，咁啊會係去做嗰一樣嘢嘅即係利用嗰一個題材去做片咁樣咯。咁啊仲有嘅就係咧，咁啊如果大家咧都想知多啲早記啲生活啊，或者係我啲故事啊或者係平時我啲日常啊，咁啊都可以問嘅。咁咧我都咧係打算咧因應翻呢啲嘅問題啦，咁啊儲起晒佢啦，咁啊一個星期可能喺翻二台呢一邊咧，咁啊出一條片啦，咁啊同大家去傾下偈咁樣啦，即係因應翻你哋問嘅問題，咁啊同大家去解答翻交流下咁樣啦，咁啊希望就係大家會中意啦，咁啊如果可以嘅話咧，咁啊訂閱早記二台，咁啊下一條片見啦，拜拜。